大家好，而家咧就係北上咧，就係喺台灣啊，係咪啊？深圳。深圳啊，OK，入呢步你睇，入呢步 OK，準備入呢步，3、2、1，入咯！點解見啦？拜拜。大家好，呢個咧就係呢個係咩車㗎68E。68E啦，我記呢架咧就係去元朗㗎啦。我記依家咧就會再轉車嘅，依家就會轉車轉邊架車 B1。B1啦，好，依家見啦，拜拜。大家好，而家咧就係上到 B1啦，講 B1啦，而家就你睇而家上 B1，呢個咧就係 B1啦，我哋而家見啦，拜拜。好，你食唔食啊？大家好，而家咧就能夠到呢個啦，呢個邊個嚟㗎？落馬洲。落馬洲仲係香港嚟嘅呢個，我咁你過關啦？我哋過關啦，再去搭地鐵過關啦，使搭地鐵㗎？我哋唔使搭地鐵嘅，我哋就過關咧就差唔多過埋啦喎！哇，快啦！好，而家咧就嚟到我嘅咧，而家咧就搭地鐵啦，準備搭地鐵，我哋出發啦喎，好行啦！睇邊個中睇啊？邊個睇？大家好，而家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呢個咧，呢間鋪頭叫咩名咧？錢塘潮。錢塘潮，你睇下上面呢個錢塘潮，喺不過嘅唔係出面啫嘛。你睇呢個，哇，好靚啊！你睇下呢個咩嚟㗎？呢個糖，我已經跟住你冇啦。我而家咧就去打機咯。我哋食完呢間叫咩名咧？間鋪頭錢塘潮。OK， 錢塘潮啦。OK，咧，而家咧就北上打機咯。大家好，而家咧就嚟到呢度啊。呢個叫做北假山公園。好啦，呢個好靚啊，呢個幾大呢個。OK，應該咧就係落去嗰個嘅，係嗰個。哇！點解見啦？拜拜。咁啊。公公又玩。婆婆都玩喎。你細個成日玩㗎啦，你喂，仲高啲得㗎，我好高啊！你上去仲勁啊嗰陣時啊！熄咗部機嘅爸爸。大家好，而家咧就係到呢個啦，呢個地鐵咧，睇下我計3分鐘。大家好，而家咧就嚟到呢個京方羊肉打邊爐啦，京方羊肉打邊爐啦，我覺得呢個就係咁嘅，影下呢個，哇！全場真係得我幾個，都係淨得我企一個嚟嘅。咁樣咧就會食牛肉，主角就係牛肉啦。羊肉同埋牛肉都係啦，主角。聽得見啦，拜拜。而家咧就可以斬一條繩去斬，一斬咧就會掉咗呢個。首先咁樣嘅，跟住呢個翹落去，跟住咁樣，1蚊呢嘅，翹個手指公嘅，跟住咧就咁樣，我哋分咗一個喎，下次哇！好勁喎！拜拜。大家好，而家咧就嚟到架呢個68E啦，啱啱話 B1嚟嘅，我哋咧就到香港啦，我哋咧到香港啦，香港啦，我哋咧搭68E做乜嘢咧？就係翻青衣啦，青衣咧就係我哋嗰個村啦，我哋咧就68E過嚟啦，我哋做5
鐘啦，快啲走嚟啦！